喂，又係我啊，完啦！呢個喺 Luxury Retail 入邊做咗廿幾年陳列嘅人啦，咁啊而家過咗嚟英國之後就做二等公民啊，就等翻工同埋等有生意嘅。咁啊間唔中用翻啲行內角度啊，咁講翻啲娛樂八卦啊、時裝新聞咁樣樣啦。咁啊，阿姜生啊，阿姜濤啊出專輯，咁佢專輯就真係未有時間去聽啊，所以都唔知個質素係點，所以就評論唔到。唯一可以評論嘅就係、誒、網上傳聞啊，姜生瘦咗，但係本人咧，即係唔係本人啊，佢本人就認證咗咧，就話冇嘅，就叫大家唔好信網上咁多嘢啦。咁啊，其實阿姜濤咧就今次就唔係我想講嘅嘢嘅，最主要我想講嘅係咩咧？即係純粹都係揾姜濤兩個字睇下會唔會呃翻多啲 view 咁樣係嘛？咁啊，反而想講嘅係咩咧？就係講呢個另外一單又係嗰啲咁嘅出軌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咧，就係呢個周永恒啊，真係我真係好欣賞呢個名，真係。究竟佢老豆老母改呢個名嘅時候，根本知道個仔係咩人啦，已經 foresee 到個仔係咩人啦，定係想整蠱佢咧？真係大佬，啲周永遠都痕喎，大佬真係呢個名真係好好啱啊！覺得佢又唔知係咪因為咗個名啊而迎合翻個名咁啊，改到自己嘅人設啊，而家變咗咁樣樣。但係 anyway，我總之覺得佢個名真係好一流啊，真係改得好好真係。咁啊 anyway，咁啊講啦，原來呢個已經41歲啦，就係講阿周永恒咧就喺呢個地鐵車廂入邊就攬女，咁啊俾網民影到，咁啲人就話嗰個人身形嬌小，係咪佢之前嗰個內地嘅老婆咧，定係又嚟偷食咧？咁同時間有個 model 叫做周曉彤嘅，就見到相就爆 shit 啦，就出 po 就話周永恒就係真係世紀賤男周永恒。你都呃得我透啦，我話離咗婚，千萬個大話，一次又一次出軌。咁之後咧，佢就刪咗 po，然之後就出咗另外一個 po 咧，就同啲網民問乜咧，佢就有問必答咁樣樣嘅。咁事緣咧就講呢個周永恒咧，本身就頭先話佢41歲啦，喺2014年嘅時候咧就已經爆出嚟呢個婚內情㗎啦，就話佢當其時偷食助手個 Ruby 啊，同埋家暴老婆阿于啊，即係趙仲瑜啊，最後就離婚收場啊。趙仲瑜大家唔知不過應該冇乜後生聽過呢個台嘅，咁你應該知係邊個㗎啦？唔知你睇翻之前嘅流民唔係流民嗰個係咩？市井酒吧市井咁咪有佢份嘅，係有佢份做。咁話佢離婚收場啦，同阿 U 係趙仲瑜，然之後又被另一個新歡咧就指控佢暴打嘅，即係不斷都有家暴嘅 history 嘅啦。咁咧，2018年嘅時候咧，佢就同呢個內地女友陳薇就結婚，就生咗個仔。不過咧，家暴事件咧就未停過嘅。咁佢老婆陳薇咧，亦都曾經指報警咧，就話俾人恐嚇，而更加咧就一度鬧上法庭嘅。之後咧就好戲劇性咁樣就床頭打交床尾和啦。咁佢當其時俾人告嘅時候咧，阿陳薇咧就反而喺庭外等候陪伴面對嘅，所以大家都覺得呢對夫婦嘅關係係撲朔迷離嘅。而同時間又有啲咩周永恒襲擊警務人員啊，前嗰幾排又好似唔知1-2年前又喺天水圍話佢踩呢個風火輪，又俾差佬拉啊咁。其實本身佢都應該絕跡咗娛樂圈噶啦。嗰陣時風火輪唔知係咪踩住去送外賣定咩嘅，即係已經話佢咁前幾日咧又俾網民喺呢個港鐵入邊就攬女啦，就懷疑佢又偷食。然之後嗰個網民仲話寫周永恒食女真係有一手啊，究竟可以撞到佢幾多次咧？好似已經第5次啦。周潤發又唔見俾我撞到，咁就話表示已經唔止一次撞到佢啦。咁周潤發唔係住天水圍嗰頭啊嘛，咁然之後好啦，咁然之後啲人又喺度開始講啦，就話嗰張相入邊周永恒喺個地鐵入邊攬住嗰個女咧，就好似呢個內地妻嘅陳薇，咁就話身形都係屬於嬌小嘅。咁到底相入邊嗰個係佢老婆定係另有其人咧？咁真係冇人知，冇人證實到啦。但係
有網民咧就指次撞到啊，即係頭先話啦，周永恒啦撞親佢都有唔同嘅女喺身邊嘅。咁啊，其中咧去年啊，即係舊年咧，亦都有人發現佢同一個染咗一頭紫色頭髮、膊頭有一隻花枝鼠嘅女子咧，就一齊返屋苑。當時有傳嗰名嘅紫色頭髮嘅女咧，就係 model 啊，兼前女子組合 MVG 嘅成員周曉彤。真係唔係啲新聞，我真係唔識啲人。同埋咩花枝鼠啊，即係倉鼠我都知係咩嚟，花枝鼠佢係咩嚟？大家知嘅話，話翻俾我知下。咁好啦，咁呢單相爆咗出嚟之後咧，琴日啦，我今日係2026年嘅3月2日，呢個報道係再前一日，即係1號啦。咁即係28號啦，係啦。咁啊，周曉彤咧就喺呢個 Fact 入邊咧就轉發周永恒攬女嘅相，然之後出 po 下面就寫真係世紀賤男周永恒啊！你都呃得我透啦，我話離咗婚，千萬個大話，咁多個月嚟無限次煩住我，報警都報咗好多次，一次又一次出軌人渣啊咁啊，係嘛？咁佢出完呢個鬧爆周永恒嘅 po 之後咧，其實轉個頭佢又刪咗 po 噶啦。不過啲網民咧就 cap 低咗佢之前爆泄個 po 啦，就好多人繼續就關注佢同周永恒嘅關係啊。咁啊，周曉彤咧就雖然就 delete 咗個 po 啦，但係指控佢佢離咗婚千萬個大話嘅貼文咧，就係下面咧就即係頭先話有人再 repo 翻去嗰段咧，就有人不斷問嘢嘅時候，佢就有問必答咁樣啦。咁啊〜啲網民就留言就話周永恒係咪我諗緊個周永恒？佢就話係嘅。咁啊，然之後Ivy 啊，即係周曉彤啊，就因為前面咧講到佢情侶關係啦，但係佢同回覆啲網民嘅時候就強調佢只係俾人追嘅啫，自己係因為佢愛而受到騷擾同埋威嚇。咁佢就話自己我手快冇講清楚，一直以嚟咧我都係冇出聲嘅咁樣。咁啊，因為生命受到威脅啊，咁佢就唔再啞忍啊。咁亦都有網民質疑咧，就話你唔中意佢又點呃透你咧？唔係佢條女，咁佢出唔出軌其實關你咩事咧？咁啊，周曉彤就繼續喺度踢爆佢啦，就話我識咗佢10幾廿年，就算未同而家個老婆一齊之前咧，佢已經係追緊我噶啦，但我冇同佢一齊咁多年都係朋友關係，佢有咩都會揾我呻揾我幫。後來佢同我講話，佢前妻俾綠帽佢戴，前妻即係阿於啦，應該係話佢個仔好慘啊，走嚟求我1個禮拜幫佢睇咗個仔一次啊，又話自己無家可歸，又話自己瞓街啊咁樣啦。跟住佢再講話求我幫佢1個星期湊一次佢個仔，好心幫佢，點知原來俾佢咧，就係周曉彤發現佢係收埋個仔唔俾佢返學。佢更加話咧，男方孭官司嘅期間咧，以個仔做籌碼向其妻家人就攞錢。佢繼續話，然後佢一次又一次咁威脅我啦，跟蹤我啊，又話要 X 咗即係唔知係殺定係奸啊！我講緊會唔會有瀨嘢？不過 YouTube 算啦，我都冇分紅。跟住又話要黑社會嚟搞我，佢個仔超慘咯，冇學翻，仲要俾佢搞到學校都轉咗好多間，冇學翻又要轉好多間學。OK，我幫佢湊咗幾次，之後先知道佢真係好恐怖啊！佢個仔超慘啊！跟住再爆佢同老婆分居已大半年啊，搬出外巢後喺天水圍租劏房住，然之後再講啊。一直以嚟我都好驚，佢一陣又話要殺我老豆老母，佢嘅 X 啊，應該都係殺啦。一陣就話要 X 佢前妻，一陣又話要 X 我。佢稱咧，佢話因為男方一卡喺手啊，所以就算報警啊，警方都無計可施。次次報警佢就話喺人前扮冇嘢扮正常，啲警察話要帶走佢，啲警察帶走咗佢，佢咪又翻嚟煩我。一直以嚟我都唔敢出聲，因為擔心個人安全。咁樣嘅，咁其實我都會認同之前個網民講，點解即係咁多女人都依然上當，究竟係咩玩法？即係你就算唔睇佢做咩嘢啊，佢個名都話俾佢知周永恒噶啦，點解都仲
仲會擁個頭埋去，究竟係咩玩法咧？即係有時我都完全唔明白嗰啲咧一腳踏幾船啊，或者又偷食嗰啲男人嘅心態係咩？其實即係維持一段關係已經好攰好辛苦噶啦，點解仲要去揾第二三段嘅關係咧？即係唔係人好似我咁幸福噶嘛？係咪先？咁你仲搞咁多嘢做乜嘢咧？即係呢個世界可以做嘅嘢實在太多，而時間太少嘅，真係。即係唔好話以前啦，即係以前你話冇娛樂就話啫，即係啲人就可能中意覺得玩女人或者係識女人咁揾唔同嘅女人就可以打發時間冇得發。但係而家實在娛樂實在太多喎，真係。我覺得24小時我都唔夠用嘅時候，點解佢哋仲可以咁樣？即係有時我都唔係好明白啲男人嘅心態，同埋，唉。你亦有幾可見到有啲偷食嘅男人或者係呢啲咁嘅人係會有好後果嘅，係咪先？大部分都係搞到自己一身蟻噶啦，仲搞咁多嘢做乜嘢咧？即係正正常常咁維持翻自己而家現有嘅嘢唔係好咩？你次次搞完呢啲嘢，最後你唔好話得，即係新嘅又未必會跟你，舊嗰個更加唔會再睬你嘅時候，究竟搞咁多嘢做咩？仲要周永恒佢唔係真係嗰啲好有錢嗰啲人嚟嘅喎，已經講到又要住劏房又要剩，佢又唔係靚仔，係咪先？即係完全諗唔明喎，即係呢個周家發生咩事咧？再加埋佢阿叔都係奇奇怪怪噶嘛，即係定係佢跟得佢阿叔多，所以搞到個人又奇奇怪怪咧？即係係咯，有時都唔明白。講起佢阿叔咧，大家知佢阿叔係邊個嚟㗎？係嘛？佢阿叔係淺草妖姬個係咩啊？周啟生係啊，係。即係我有時都唔明白啲老咗嘅人，我明嘅，白頭髮咧又係正常嘅人老，所以你想染翻啲頭髮 OK。但係成日點解要染到五顏六色咁樣？即係我知潮流係興。即係嗰啲韓國韓仔嗰啲韓流嗰啲係偶像係染得好靚啊！但係佢染得靚唔係因為個髮色靚啊嘛，而係佢本身真係靚仔啊嘛，係咪先？佢靚仔同埋佢後生染係 OK 咯。你幾廿歲人好心就咪鬼搞咁多嘢啦！即係有時啲嘢正正經經正正常常咁咪好咯。即係有啲氣質嘅嘢真係唔係。即係唔係你染個頭髮就見到扮後生就叫做真係後生咗嘅，真係。你睇 Yohji 啊班 model 嗰啲，喂大佬，人哋一頭白色嘅長頭髮幾鬼型啊大佬！即係人哋 keep 翻個身形嗰啲咪好地地啦。你哋嗰啲又要染到個頭五顏六色，連啲鬚啊眉啊嗰啲都要染埋，真係鬚眉啊真係仆街！呢個 get 我嗰個字有啲難。即係點解要咁樣咧？唉，but anyway 真係唔知，即係雖然我都已經即係開始都唔係開始嘅，都開始咗一大段時間都滿頭白髮嘅啦開始。但係我真係，若果我要扮後生，我會染翻黑而唔係染到他條咁七彩啦。anyway，咁啊都係嗰句啦，冇嘢講噶啦，係咁樣出少少嘢咁樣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我都唔明呢個世紀賤男點解都仲有女可以會黐埋佢度啦。同時間我都係再一次欣賞下周永恒個阿爸阿媽。幫佢改名呢個名，我真係覺得係一流嘅，真係我都唔知究竟佢都係嗰句啦，唔知佢係真係睇透咗個仔係咩人啦，定係想整蠱佢嘅真係。But anyway，即係再三再講，周永恒呢個名真係一流。咁啊，anyway 去到最尾啊，來都來了啦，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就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唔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就 share 俾你仇人，叫佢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咁我一有片咧就會煩到佢噶啦。咁啊，今集就講到呢度，咁啊，下次再講啦，拜拜。